我而家喺條街度，因為我啱啱整完指甲。呢段咧係 Christmas vlog。我而家趕緊翻屋企，因為我翻屋企咧做一個簡單而隆重，每一年都要做嘅活動。咁我就翻到去再 update 大家啦。哇！死亡光線。Hello 大家，我已經翻到屋企啦。個簡單而隆重嘅活動咧就係真正裝飾我屋企。大家睇到後邊呢埲牆咧咁空溜溜，就知道咧呢個就係我一陣間嘅創作空間啦。我前幾日咧已經買咗一啲新嘅聖誕條條啦，同埋仲有一啲絲帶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啲就係我之前嘅聖誕裝修啦。呢個係上年用剩嘅條條，但係仲係好新，所以我仲留咗喺度。要同大家講下我嘅設計概念，就係喺中間嘅位置整棵聖誕樹啦，跟住側邊咧就會有超多蝴蝶結，所以我買咗超多絲帶。我哋廢話少講，即刻開始啦，已經差唔多12點啦而家。我而家嘅目標咧就係將呢條絲帶咁樣圍咗一個聖誕樹出嚟先啦，用膠紙。By the way，呢條絲帶咧係識着燈嘅。當我爬到高處，就會見到上面剩低嘅痕跡啊！由於頭先相機冇電嘅關係咧，我就 cut 咗冇影到，我就改咗咧用呢個聖誕燈啦，而已經跌咗落嚟啦。上面就係咁樣啦，入邊咧有個聖誕老人啦。聽日咧應該會再喺側邊呢度咧綁翻啲蝴蝶結啦，或者可能會換翻呢啲裝飾做蝴蝶結咯。Hello 大家，咩事啊？今日係 Day 2，係平安夜。大家睇下我哋嚟到邊度？我哋嚟到淺水灣，我哋而家要激出去食嘢先，因為好肚餓。佢而家話要食咩蘋果草糖，介紹一下唔係廣告，呢就係一個 glam 啲嘅蘋果。喂，你唔好講牌子名啦。可以呢個穩定血糖啦，同埋減少呢個脂肪嘅生長啦。食一粒先，飯前食一粒啊！喂，有咩事啊？去緊聖誕市集，我哋已經到咗啦，喺身後呢度就已經到咗啦。我哋睇下食咩先，好肚餓。你買咗燒賣，買咗係焦糖豉油嘅燒賣，好，我哋試下先。係冇焦糖味，即係會少少甜甜地咯。唔夠辣啊！我都覺得唔夠辣。我哋食好辣㗎，我哋兩個。跟住入邊有啲冬菇咁樣，同埋豬肉咯，就係正常嘅燒賣。我哋買咗葡撻雞蛋仔，而家等緊，好似就嚟落雨咯。我哋兩個都冇帶遮咯，希望啦。我 check 下天氣先。多謝晒。影相。呢個係葡撻雞蛋仔，佢入邊係咁樣嘅，有少少葡撻嗰啲蛋咯，佢側邊就少少脆嘅。你覺得點啊？好食啊！我哋嘅食評就係好食啊，唔 OK 唔 OK，得呢兩個。好食就繼續食啦。跟住而家呢度有表演睇。That's the cool. 想試咩味？想試嗰個花生醬雪糕。得啦，我哋可以嚟影相。我要麥灣雙加花生醬。我哋嗌咗焦糖脆餅。哇！我覺得 OK。表姐話開心果好好味。
開心果濃郁咯。我呢幾排中意開心果，係幾濃，就可以行多少少。同埋呢個係芝士蛋糕， New York 係。我嘅 top one 係焦糖脆餅，我未試過芝士。跟住第二係開心果，第三先係芝士蛋糕。我定啊！快啲食先要用啦，因為我哋而家食飽飽，跟住之後周圍行下，同埋去揾地方影相。啲夜晚會靚啲咯，因為而家好多都仲未開燈咯，即係呢啲聖誕波波啊，都仲未開燈。不過喺條街度都可以影下，即係呢度都幾靚。我哋喺呢埲牆呢度呢，有好多貓貓啦，跟住我哋影咗好多相咯。睇下，喺呢度勁靚咯。我哋啱啱喺嗰邊影咗一陣相啦，跟住好危險啊！跟住之後而家好頸渴啦，我哋要去揾嘢飲。我哋最後兜兜轉轉都係嚟翻 Starbucks 咯。呢個係芒果熱情果。我哋呢，影住自己扮飲嘢嘅樣先。我唔驚。跟住之後呢，我都要就咁樣，係啊，跟住就咁樣。相機啊！你中意啦，你。佢呢個係開心果咖啡啊？點啊？海鹽焦糖開心果咖啡啊！人哋有名㗎。交換我哋。有啲甜。我覺得你呢個都 OK，我 OK。好甜啊！呢個。甜酸咁樣。但係其實呢個我都接受。我哋而家影緊 IG 嗰個。好黃啊！呢個燈。係咪好得意咧？跟住而家好大太陽，仲可以影埋菲林添。我哋影緊 IG 呢個6宮格咯，呢張凸凸冚勁有成功感。睇唔睇到？睇唔到，睇到啊！睇唔到。我哋而家要離開呢度啦，要去美麗樓，係咪美利樓啊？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市集後邊係超長人龍咯，超多人咯。而家到美利樓啦，下邊嗰度呢，最底嗰層仲有市集咯。跟住我哋上咗嚟上邊呢度睇下咩？呢度都有市集咯。啱啱到啦，但係佢話佢啱啱出門口咯。我而家就睇聖誕裝飾等佢啦。我諗住過咗啊，真係超多人啊！係揾唔到我哋本身想食嘅嗰間韓國嘢啦。而家見到有木屋燒烤，我哋就諗住入去咯。我哋唔諗住揾，因為而家已經1點鐘，好肚餓啊！ Hello 大家，我哋已經入咗嚟啦，睇下食咩先。好肚餓，而家已經1點鐘啦。
我表姐突然間叫我要錄住啦，我唔知道會有啲咩發生啦，但係佢不斷喺度笑緊咯，我唔知咩事咯。你錄住呢一度啊？我唔知咩事。擺好咗先，你擺好咗先。即係我咁樣 set 個 cam 喺度錄住人哋，好尷尬噶嘛。準備㗎啦，準備㗎啦。就係因為呢個Oh my god！呢個係佢嘅聖誕禮物。我想講我哋今年話咧，我哋唔交換聖誕禮物因為上㗎。年咧咁樣講完之後，佢送咗對耳環俾我，所以今年我就咁樣講啦，就送翻啲嘢俾佢。你估係乜嘢？你估係乜嘢？我估係頸鏈啊嗰啲，都係飾物咯。頸鏈、手鏈。你開嚟知啊！話咧想要嗰啲定到好長嘅嘅耳環啊！我想講咧，佢今日冇拎其他嘢啦，佢淨係拎咗一個袋。我塞咗落呢個袋度。我哋今日係一齊用呢個。我仲喺度問佢要唔要聖誕耳環。笑死！我琴日仲叫佢唔使戴，頭髮遮住咩都睇唔到。哇！食花咁樣嘅喎，有啲嘢食。我而家可以換啦，係咪啊？已經嚟咗你嘅嘢食啦，呢個係烤吐司同埋一堆肉，呢個係我都唔知係咩啊。試下啦，牛板筋，本身嚿肉冇乜味咯，好濃嗰啲嗰個香粉，係孜然粉味，有新嘅肉到咗，同埋有茄子。一個好甜嘅包，佢已經唔脆啦，可能我哋放耐咗。佢食到完全冇燒飲啊！跟住呢個係羊肉，佢係話咧，佢每一嚿都係唔同部位噶咯，好味，佢好腍。跟住呢兜茄子咧，係成兜都係我哋啱啱上咗車，跟住而家去食刨冰。佢之前食過嗰間刨冰，佢話好好味，跟住佢要帶我去試。啱啱落咗車，跟住嚟到呢度冰室，跟住而家要食刨冰。我呢個係芝士芒果士多啤梨，呢個係芝士豆魚芋圓。對芋圓，佢呢度仲有芋圓㗎，轉個圈。OK， 可以食啦。呢啲係咩嚟㗎？咩？水。因為用啲奶蓋10分嚟。咁我都淨係食咗一啖啫。睇啲士多啤梨甜啲，我覺得有甜嘅士多啤梨係好難㗎。通常食啲士多啤梨嘅甜品都係甜啦，或者啲士多啤梨係酸㗎咯。士多啤梨唔會好甜，但係佢唔會酸咯，你知？系列啥？係有芋圓嘅。拿我自己。我覺得我嗰個然后你。哦，这个一袋里面有2个。睇多謝，冰嗰啲。係啊，嗰啲7分鐘。冇嘢做好凍啊！而家出翻嚟，好凍啊！而家好凍咯，仲喺度 selfie。而家嚟到萬象天地，咦？呢度咩事啊？睇下有冇啲靚靚嘅聖誕裝飾可以影下啦，同埋喺呢度行下街啦。呢度好似都幾大，凍咗嚟室外啦，跟住有啲聖誕裝飾。而家第2次
超凍超大風咯，一頂帽。買咗嘢飲，我哋準備喺度一邊飲嘢，跟住一邊 present， 終於 present 啦，到我哋嘅重頭戲。啱啱話我哋包剪揼睇下邊個 present 先。跟住你話咩話？佢呢個該死嘅儀式感，我已經有證據㗎啦！你睇下佢成日咧做乜嘢都喺度咧望住個 cam， 我已經有晒證據。你睇下，我影埋啊！包剪揼，唔係輸先定贏先啊？我先啊，定贏先 ？OK， 我先啦。Elisa 嘅 present 要開始啦！嗱，呢個就我哋嘅1月份啦。跟住我睇翻咧，先至記得咧，原來我哋係冇出去倒數㗎。我哋啲儀式感人士係冇出去倒數。我完全唔記得咗呢回事。我都唔記得咗，係因為我印象中我哋每年都會出去倒數。好多事發生到3月份，除咗我嘅生日之外啦。Oh no！ 唔記得寫。表妹嘅生日係唔值得記住嘅。哦，我嘅 last day 啊，影咗勁多菲林啦，翻學。跟住咧，佢見到我眼底咧，全部都白咗一笪㗎。呢個重點。高光啫，高光啫。哇嗱，認住呢個殘樣，好瀟灑。呢個殘樣，呢個係我第1日考完試嘅樣，呢個係我最後1日考完試嘅樣。去咗我嘅台灣之旅啦，跟住咧仲要病咗啦，前1晚突然發燒。最掛念嘅時刻就係。最掛念嘅時刻，台灣啲嘢先真係好好味。嗱，我哋嘅 board game 係2025年第1次聚會，亦都係最後1次聚會。跟住已經開始密鑼緊鼓緊呢嚿大製作啦。嗱，我今年咧嘅大製作，跟住就係表姐嘅 present 啊，到我啦。呢個係我嘅2020 action， 呢個我嘅20年 Miss 嘅2020嘅 fashion。點解係 fashion show 嘅？我記得我就會講點解咯，而家就 OK， 我哋俾大家睇下先。Mi 嘅 fashion show，OK， 咁1月非常漂亮喎。唉，俾你睇下先，非常漂亮喎。呢一個咧係有個 group 名啊，就叫 JK1999啦。點解啊？JK 咧應該係 just kidding， 我1999啦，我估係。我想講咧呢一個咧係我同唔好嗌cut咗佢，我會編。我想講月月都有香蜜嘅出現，你咧唔知係第幾個月先開始，佢月月都有咯，唔知點解咁長。人生第1次嘅 internship 嘅開始，嗱咁呢個 internship 咧就唔係返工嘅嗰種啦，咁亦都即係而家有啲網絡用詞好 hit 嘅 internship， 大家估下咩意思啦？總之咧1月份就開始咗我呢個 internship 啦。嗱，唔使咁官腔對住我 present， 我而家好緊張，我而家耳仔好緊張，因為有 cam 錄住咯，手真係好熱，真係紅晒啊！救命！我淨記得3月係好大件事就我升 con 啊，跟住咧我同你講啊，我個 PowerPoint 心動到咧係可以聽聲嘅，我哋聽下聲啊！聽聲係你唱歌，我仲以為係乜嘢咯，原來係佢唱歌。30號發生嘅事啦，我哋一班係咯，記得3月30號，但係唔記得3月16號咯，真係16號真係難記少少嘅，因為3月得30號，佢嘅一半係10，係咯，我哋去咗係難記咯。4月咧得1件事發生，終於見翻啦，4月就開始見到呢個8倍啦。嗱，咧喺4月份終於出現啦，我要考試啦，準備我抽空出嚟見到呢個8婆啦，同時都係 end of 呢個 internship。即係 last day 同埋 end 咧係唔同嘅 ，last day 係最後一次見啦，但係中間咧經歷咗好多過程，終於都 end 咗嘅 internship 啦，因為歷時3個月嘅 internship。嗱，我都話我條片係生動嘅，所以你等我哋再睇多次啊！到
6月到8月啦，呢個就係我真正嘅 intern 啦。嗱，呢啲就係我嘅廁所打卡。佢係開埋一個咧翻工廁所打卡嘅 album，開咗個 album 叫翻工開心廁所打卡。完咗第4站喎，原來就去咗你嘅畢業。即係咧，其實表妹啲嘢就唔係好值得記住嘅。我哋離開咗 Starbucks，跟住之後諗住去啱啱見到嘅嗰間 bagel 店，跟住食埋 bagel 咧就可以翻屋企啦。而家出邊咧啲樹咧啲燈都開晒咯，咁樣勁靚咯。由於咧前面太多人嘅關係啦，我哋諗住直接買外賣咯，有好多 bagel 呢度。呢個係蒜香味，好好味啊！藍莓奶酪味，奶酪再加藍莓醬嘅味咯，但係好味嘅，不過就冇特別好特別咯。我哋而家諗住買啲返香港，我哋覺得蒜香係最好味咯，我哋嘅 top one 咯。我哋最後每人買多咗2個 bagel，好啦，我哋行多一陣咧，應該就會返香港噶啦，因為而家都8點鐘啦。呢段 vlog 咧就要到呢度啦，我已經拍咗3日，希望係好睇噶啦，我好期待自己剪咗出嚟會係點樣咯。呢段 Christmas vlog 咧就到呢度啦，如果中意呢段片嘅話咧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